影緊？開咗啦，開咗啦。呢度咧就係非洲燒烤啦。我哋今晚咧就嚟呢度食buffet啦噃。咁我帶你入去睇下，裏面有乜嘢先？冇熄機，等我介紹。呢個非洲燒烤buffet，一個咧168，今日加1，但今日閒日2個人包晒個場，影下周圍啲環境。有戶外啊，有屋啊。如果冷氣咪屋咯，如果唔係，而家涼爽都開戶外嘅，不過我哋包晒就唔使理佢啦。一路影住食物。呢個長袖唔通風包晒嘅。你使唔使咁大聲啊？包晒㗎，2個包晒成個場，我哋坐喺嗰度。我坐呢個位，2個包晒。你影唔影食物啊？俾唔俾影啊？俾嘅。有燒嘢食。仲有好多凳，可以慢慢影啲食物。哎呀，我袋冇攞，我手袋啊。睇到嘛？食物由你介紹。我攞手袋嚟。今日咧全場我哋包晒㗎啦，任我哋食㗎啦，基本上都呢就閒日嚟嘅分別啦。好多人行都行唔到，有鐵板燒啊，有燒烤啦，有魚生啦，真大鑊啊！到而家未見到一個客。哇！呢啲嘢又多又新鮮，淨係棘，全部都係我第一手食。有冇嘢需要補充？冇啊。飲品唔包。係啊，呢度咧飲品唔包嘅，所以咧我哋都係飲水，冇辦法啦。但係今日成個場都包晒，好啦，影到呢度啦，我食嘢啦，再見。